各位觀眾大家好，今次咧有個話題咧，我覺得好急咁咧，要同大家講咧。咁因為咧好多中意跳舞嘅朋友咧，佢會自己走去日本買跳舞啊。咁咧我成日好擔心佢哋咧，因為其實以大家嗰個旅遊深度咧，其實你唔係咁容易咧係撞到一啲咧真真正正有收藏價值嘅跳舞啊。咁你撞到啲咩跳舞咧？嗰啲我哋叫做機制舞。咁其實機制舞嘅情況都好複雜㗎。咁我呢度咧短短嘅視頻咧，我盡量俾個概念俾大家。咁希望咧大家咧要讀下我啲咧有關嘅文字嘅作品咧，詳細啲咁樣討論呢個問題。我哋而家所推廣嘅舞作為一個工藝品咁咧，咁嗰啲叫工藝師啦。咁佢哋做舞咧多數都係鑄造嘅。咁所謂鑄造咧，即係佢有個模。咁個模咧，無論京都舞又好，或者係呢一個南部舞都好咧，都係用呢啲咁嘅木盤嚟做㗎個模。咁呢一啲木盤咧會裝滿泥，咁然後咧佢有模板會轉諸如此類咁樣，上面係黑咁。詳細嘅情況我唔能夠講啦。咁你要留意下咧，最主要嘅特徵就係話咧，佢有個膽嘅，嗰個膽咧佢要喺上面安放兩塊鐵片，咁然後有鑄口鑄落去。於是我哋攞起一個跳舞，我哋睇下佢有冇鑄口，跟住我哋睇下佢追唔追溯到嗰兩塊鐵片，咁樣我哋初步會估到佢係手工鑄造嘅，咁係比較矜貴啲嘅舞啦。咁啊初步講係咁樣。咁至於嗰啲唔值錢嘅大規模做嘅舞係點咧？嗰啲我哋叫機制舞。機制舞嘅情況好複雜㗎。咁呢度咧我係咁以介紹下機制舞咧。如果你撞見一啲誠實嘅商人，佢唔呃你嘅話咧，你第一你會見到有條線嘅。咁嗰條線你一望見你就知啦，佢機制嗰個舞咧係打橫咁樣合埋嚟嘅。你見到條線，跟住咧機制舞佢會做多個特徵俾你睇，佢就係佢嗰個弧把咧係咁樣彎入嚟嘅，同呢個京都舞係相反嘅。咁所以我哋只要瞄瞄佢，望見佢個弧把。再睇睇個弧內嗰個舞線咧，咁我哋就睇到嗰個係機制舞。咁機制舞好明顯咧，佢要幾多個有幾多個，咁所以呢啲就唔係珍貴嘅作品咧。初步咧，我哋就介紹所謂咧機制舞咧，就能夠講到呢一步啫。